阿慧，無神論嘅我持續受到靈體侵襲。呢件事發生喺我初二嘅暑假，連續幾日都好熱，偏偏嗰日落大雨。話說我返學嘅地方喺縣城，離鄉下唔係好遠，但係返去要經過一段山路。有一晚我瞓到迷迷糊糊嘅時候，俾屋企人嗌醒，睡眼惺忪聽到阿媽喺度講電話，好似話阿公喺鄉下跌親骨折。婆婆喺電話度同阿媽一路喊一路講阿公嘅情況，因為老人家跌親可大可小，所以阿媽好急，阿爸好快換完衫就揸車我哋返去。當時我坐後排，阿媽坐副駕位，我見到佢一路喺度抹眼淚，一路話年紀咁大，千祈唔好有事啊！我坐喺後邊唔知講咩好，就一直望住出邊，外面嘅雨越落越大。我哋慢慢離開市區，揸咗上山路。凌晨嘅山路好黑，因為我哋嘅車燈，我見到山上面有特別多嘅墳，好怪噶。每一個墳呢，感覺上都好似對住我哋咁。我當時有啲驚，所以即刻擰轉頭，唔夠膽繼續睇。嗱，我係一個唔會暈車嘅人，但係當我擰轉頭嘅時候，個頭忽然之間勁痛，同埋覺得好暈好暈。不知不覺就瞓着咗，迷迷糊糊嘅時候見到阿爸將公公抱咗上車，就趕去醫院。好彩公公除咗骨折之後，其他都冇咩大問題，休養下就冇事。幾日之後，媽媽就返去佢返工嘅城市，我同阿爸就返縣城。返到嚟之後，怪事就開始發生。有一晚我玩手機玩到凌晨1點，跟住瞓着咗。瞓咗一陣之後，又突然之間扎醒，咁啊諗住擰轉身繼續瞓啦。但係發現除咗隻眼，成身都喐唔到。我間房黐住露台，房出露台有道門，門嘅隔籬係窗，我瞓嘅角度係可以透過個窗望到成個露台。當時我見到露台嘅最左邊有個女人企咗喺度，佢好高好瘦，成身都係白衫。睇唔清個樣噶，就咁企喺度望住我。我用盡全力掙扎，感覺差唔多腦充血咁滯，然後就突然喐得返。再望出去嘅時候，佢已經唔喺度。我下意識睇一睇個電話，時間啱啱好係凌晨4點。因為係我人生第一次出現呢個情況，本身我自己又係無神論，所以就冇太上心。覺得可能太攰，加上半夢半醒，當時仲喺度諗，嗱，成日夜瞓，身體有警號啦。所以去到第二晚11點，我就上床瞓，估唔到又嚟啦，又係成身喐唔到。我當時拗晒頭，明明早瞓噶啦，點解又會咁噶？但係我隻眼下意識又望咗去露台嗰邊，嗰個女人又企咗喺度。今次已經差唔多去到露台門口，跟住我成個人癲咗咁瘋狂掙扎，喐得返嘅時候一望個電話，又係凌晨4點。今次我覺得勁唔對路，第二朝即刻同阿爸講。我阿爸係個醫生嚟噶，佢都係無神論，從來都唔相信呢個世界係有鬼神存在，所以第一時間佢係帶我去醫院檢查身體，再睇埋精神科。結果顯示一切正常。阿爸就問啦，係咪最近考試壓力大啊？放鬆啲，唔使咁緊張。去到夜晚，我根本瞓唔着，又或者講我係唔敢瞓，碌嚟碌去，成個人特別驚。於是乎，我就拉埋窗簾，見唔到個露台，感覺好好多。我一直瞓唔着，一路喺度玩手機，玩到3點50幾分。心諗應該冇嘢啦啩，可能真係太夜，個人太攰，一個轉身唔知點解就瞓着咗。當我有意識嘅時候，我又喐唔到啦，我真係好崩潰啊！但係望到露台嘅窗簾拉埋咗，我成個人都安心啲。當我望返嚟嘅時候，嗰個女人已經企咗喺我房裏面，就喺露台連住房門嘅位置。我第一次有窒息嘅感覺。跟住我又黐咗線咁掙扎咗好耐好耐，最後喐得返嘅時候，佢又唔見咗。一望個時間，凌晨4點。
連續3日係咁，我再無神論都好，真係搞唔掂啊，大佬！冇辦法打俾阿媽，喺電話入面，我已經係哀求嘅語氣，求佢幫下我。阿媽聽完之後同我講，之前喺廟度識咗個師傅，求咗樣開咗光嘅嘢，好似一粒種子咁，放咗喺屋企嘅保險箱，就嗌我拎出嚟擺喺枕頭底。哇！我當時好似揾到救命稻草咁，即刻拎咗粒種子出嚟。種子上面呢，有一啲好奇怪嘅紋路，摸上去特別硬。於是乎我就即刻擺喺枕頭底。唔知係心理作用啊，定係真係有用？我即刻覺得有種無形嘅力量喺度保護緊我，成個人都安心好多。今晚係第4晚，我大概12點左右瞓，以為可以順利度過啦。點知一模一樣嘅感覺又嚟啦，又係成身喐唔到，一望出去，唉，死啦，唔記得拉窗簾啊！但係望勻成個露台，一個人都冇，再望下個門嗰個位，又係冇人。當我鬆翻啖氣嘅時候，個女人突然之間出現咗喺我床頭，我真係嚇到爭啲暈低。今次我係現兜兜睇到佢塊面，特別奇怪，啲五官係扭曲變形，仲有血跡。當我成個人天旋地轉嘅時候，佢居然伸隻手埋嚟，跟住尖叫。佢把聲超級刺耳，我成個人痹晒，唯有眯埋眼，乜都唔敢睇。但係佢仲一直尖叫，唔知過咗幾耐，當我喐得翻嘅時候，把聲冇咗，佢個人都唔見咗。再望下個時間，凌晨4點。當時我諗，點解佢會變到咁惡呢？係咪因為嗰粒嘢呢？於是乎我拎出嚟一睇，發現嗰粒種子已經裂開咗一半。就算當時我再覺得自己係發惡夢都好，但係咁硬嘅種子居然裂開到一半，而且連續4晚都係凌晨4點，我真係搞唔掂，嚇到成身震晒，飆晒冷汗，一隻眼光光到天光。嗰日之後，我就同學校請假，跟住去咗阿媽返工嘅城市，同佢一齊住，咁樣我先安心啲，同埋瞓得着。我將呢幾晚嘅嘢同佢講一次，好彩阿媽信我。佢都覺得好恐怖，懷疑係咪間屋嘅問題，就嗌我同佢住幾日先。因為阿媽平時都係一個人住，另一間房冇床，阿媽就臨時買咗個床墊俾我瞓住先。連續幾日都冇覺好瞓，諗住可以瞓翻個覺啦。點知去到半夜扎醒，我成個人又喐唔到。第一個諗法就係個女人跟住我，我不停喺度轉隻眼，嘗試揾個女人出嚟。但係揾極都揾唔到。就喺呢個時候，突然之間有個小朋友喺門口跑到嚟我隔籬，拖住咗我隻手。我係實實在在 feel 到佢隻手好細隻，好凍。我又喐唔到，又揈唔開，然後聽到佢話：同我玩啦，快啲過嚟同我玩啦。佢把聲好空洞，跟住我係咁掙扎，掙扎到我喐得翻嘅時候，個小朋友已經唔見咗。一睇牆上面個鐘，啱啱好又係4點。我當時覺得自己差唔多死噶啦，我精神差唔多失常噶啦。我即刻衝去阿媽間房同阿媽講，阿媽就一直安慰我。好彩有佢喺身邊，我慢慢都瞓得翻。最得人驚，亦都係我最唔想回憶嗰晚，唔係之前嗰5晚發生嘅一切。因為呢晚除咗精神上嘅折磨，我仲覺得有人身安全問題。第6晚我又喐唔到，今次同之前都唔同。我見到個房門俾人撞開咗，係一個好大隻嘅男人衝埋嚟，就將我扯落床。我想嗌救命，但係一粒聲都出唔到。佢將我從間房拖咗出廳，門外面黑掹掹，係深淵嗰種黑。我忍住我嘅恐懼，突然之間可以伸到隻手捉住個牆邊，個男人就用力一直想扯我出去。喺呢個時候我就醒咗。我個人雖然仲喺張床上面，但係今次我全身痹晒，個頭嗡嗡聲，仲有耳鳴，好似成個人都唔係自己咁。過咗一陣，我回過神之後崩潰大喊。我真係唔知如果當時捉唔住，俾佢扯走咗，我仲醒唔醒得翻？我喊到好犀利，阿媽都俾我嚇親，連夜帶我返鄉下。我阿婆識得個神婆，
第二朝，阿婆同阿媽就帶我去揾佢。神婆唔收錢噶，所以佢哋帶咗啲臘肉同埋青菜俾佢。去到之後，神婆就嗌婆婆同埋阿媽出去，留低我一個。佢熄晒燈，點咗支白蠟燭，跟住成個人控埋嚟，望住我隻眼。神婆雖然好老，但係佢對眼好特別，好通透，唔似係正常人嘅眼。當時我就諗，係咪陰陽眼呢？神婆睇完之後，吹熄咗支蠟燭，跟住帶咗我出去，同阿媽阿婆講，就話我俾一家三口纏住咗。我當時真係覺得好神奇，因為嗰幾晚就係一男一女一個小朋友。之後神婆可能擔心我驚，就拉佢哋去一邊講嘢，最後連我阿爸都嚟埋，成家人帶咗我返去嗰條好多墳墓嘅山路。喺路邊堆咗3個土堆，燒咗好多好多金銀衣紙，跟住就嗌我分別喺3個土堆前面叩3個頭。做晒呢啲嘢之後，喺我人生就再冇發生過嗰啲恐怖嘅嘢啦。過咗一排，屋企人去問翻附近嘅人，先知個一家3口就係夜行路俾車撞死，個阿媽仲要撞到面目全非，成塊面變晒形啊！經過今次之後，我返鄉下都唔會再行嗰條路，同埋我開始敬畏鬼神嘅存在。Carrie， 究竟我見到嘅係乜嘢嚟㗎？話說喺我小學嘅時候，我有個同學係學芭蕾舞，學得好叻，所以我知佢屋企個廳一直有塊好大嘅鏡凍咗喺度，方便佢練舞。有一個 weekend， 佢爸爸媽媽出差，佢就叫我去度玩啦，兼過埋夜。夜晚玩到10點半就上床瞓，我瞓到半夜嘅時候急尿，起身去廁所。經過客廳，我仲睡眼惺忪，成個人迷迷糊糊。突然之間眼尾受到，喺我行緊嘅時候，好似有人同我一齊行。跟住我驚一驚，個人醒一醒，擰轉頭一睇，嚇到我自己個心都離一離。原來係鏡入面嘅自己。當時仲講咗句：唉，黐線嘅咩？自己嚇自己。然之後去完廁所就返房瞓啦。去到第二朝瞓醒，我哋起身一齊煮早餐，同佢講翻：琴晚啊，嚇鬼死我啊！去廁所嘅時候以為有邊個喺度啊！講下講下，我就望一望塊鏡嗰個位，成個人當堂呆咗。咦？喂，你屋企塊鏡呢？跟住我個 friend 就話：前幾日佢阿爸應酬飲大咗之後翻嚟，唔小心整爛咗啊！佢哋咪諗住出差翻嚟之後先換過塊新嘅咯。吓？咁即係琴晚嗰個位係冇鏡噶？當然啦，發生咗啲乜嘢我都冇講，因為人哋仲住喺度。但係我可以好老實咁講，雖然我睡眼惺忪，但係我擰轉頭嘅時候，真係見到有個人企咗喺度。佢同我一樣長頭髮，着住睡衣，同埋冇着鞋。咁究竟係乜嘢嚟嘅呢？學校露營俾鬼上身。中學嘅時候，我參加學校嘅童軍3日2夜露營。因為係新人，所以場地安排喺學校操場。馬拉嗰啲學校操場呢，好鬼死大噶，而且日頭嘅時候太陽好猛，所以營地就唯有紮喺有幾棵大松樹嘅樹蔭下邊。第一日就適應下，哇！第二日訓練真係好攰，所以夜晚好快瞓着。一擘大眼，差唔多第二朝，我見到啲 senior 仲未醒，就諗住瞓個回魂覺，一瞓就發咗個夢。夢到我自己醒咗之後，捉住我同一個 camp 嘅同學係咁鬧乜嘢已經唔記得啦，但係我自己係完全控制唔到自己，淨係覺得好迷茫，個人好暴躁。當時呢，我見到周圍嘅人用一啲好奇怪嘅眼神啤住我，跟住無視我，然之後我就覺得昏昏沉沉，個夢就完咗啦。過咗一陣，我成個人醒咗，就覺得好攰好攰。最得意嘅就係啲朋友呢，又唔嗌我食嘢，又唔過嚟同我傾偈，啲態度好怪。於是乎我就開始懷疑，莫非
啱啱嗰個唔係夢？我糾結咗好耐，終於的起心肝去問班同學：喂，我唔知噶，我試下問噶咋？我啱啱咧有冇亂咁鬧人啊？佢哋用一啲好震驚嘅眼神望住我。喺呢個時候，有個同學企出嚟，好嬲咁對住我話：你唔好扮嘢啦！你鬧完阿肥仔，你唔知嘅咩？去到呢度，我先知原來啱啱嗰啲就叫鬼上身。突然之間覺得好好彩，因為冇人幫我，我都醒得翻啦。阿如，門口外邊究竟係乜嘢？我記得細個嗰陣經常病，而且都係發高燒。從中學開始，我就自己瞓一間房，老豆阿媽間房喺對面。每晚一去到半夜，個門就會瘋狂咁搖，同埋有聲，好似有嘢喺度搲門咁。我每次話俾老豆阿媽聽，佢哋一係話我發夢，一係就話我天馬行空喺度亂諗嘢。呢個情況唔係持續一兩日，唔係持續一兩個星期，亦都唔係持續一兩個月，而係持續咗2年。我記得去到中學第3年，我哋搬屋，我間房喺一個閣樓仔上面，閣樓條樓梯係木做噶。有一晚去到半夜，我迷迷糊糊聽到閣樓外面條樓梯有腳步聲，我想聽真啲，於是乎即刻閉氣，好認真咁聽，啲腳步聲真係一步一步咁行緊上嚟。因為老豆阿媽就瞓喺樓下，我就即刻着晒燈，膽粗粗咁大聲問咗句：邊個啊？冇任何回應，但係腳步聲都停埋。跟住我又再大聲講：唔好玩嘢啊！點知講完之後，啲腳步聲突然之間變到好大力，好似衝埋嚟咁，噗噗噗噗噗，跟住嘣，感覺上喺度撞緊道門，而我睇住道門係撞到喐咗噶。跟住就一直喺度砰砰砰，係咁撞，係咁撞，大力到好似差唔多要撞開嘅時候，我就尖叫嗌阿爸阿媽：救命啊！救我啊！佢哋聽到我叫聲之後，好快衝上嚟睇咩事。佢哋一開門嘅時候，嘭門聲就消失咗。跟住佢哋睇勻晒成間屋，一啲有人嘅痕跡都冇。但係咧，佢哋好明顯都驚，因為嗰晚後面我哋全屋着晒燈，一直到天光，去到最後乜嘢都冇發生。但係其實我知嗰啲根本唔係人，因為嗰種壓迫感，我 feel 到喺門外面唔係一般靈體咁簡單。所以由細到而家，我都唔敢熄燈瞓覺。可能好多人都唔信啦，但係只要我一熄燈，個門出邊又會有各種靈異嘅現象出現啦。恐怖不仙經歷，記得我當年讀高中嘅時候，有部講筆仙嘅電影，應該大家都睇過。嗰排啦，我同成班同學經常都會傾下入面嘅劇情。有一次講下講下，有個同學話：喂，隔籬班阿 Rainbow 咧，好似真係嗌得到筆仙上嚟嘅。當時聽完我都不以為意，直到有一次咁啱同佢哋班一齊上體育堂，自由活動時間嗰陣，我見到 Rainbow 就隨口問下係咪真係識。Rainbow 笑笑口問：係咪想試啊？隨時都得噶。當時日光日白，咁咪試下咯。於是者，我哋就攞咗啲紙筆，揾咗個角落頭開始試。Rainbow 先將張白紙打橫放，然後好熟練咁將張紙嘅中間偏上嘅位置寫住唐宋元明清5個字，左上角寫是同埋否，右上角寫男同埋女，跟住喺下邊嘅空白位分別寫咗數字同埋英文字母。寫完之後，我哋一齊伸隻手出嚟，要用手背對手背咁夾住支筆。搞掂之後， Rainbow 就開始念召喚筆仙嘅咒語。念咗大概半分鐘之後，支筆真係開始喐。嗱，嗰種感覺啦，係明顯 feel 到有外力拱緊我哋隻手。Rainbow 就問：你係咪嚟咗啊？跟住支筆慢慢移去是。Rainbow 再問咗啲好簡單嘅問題，好似我哋叫咩名啊，我哋幾多歲之類，全部答啱晒。去到差唔多落堂嘅時候，
Rainbow 就念請筆仙翻去嘅咒語，念完之後支筆就唔喐啦。去到最後佢燒咗張紙，就話咁先算真正完成個儀式啊。嗱，嗰次之後啦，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好神奇，好好奇究竟點發生啊？可唔可以問到啲再特別啲嘅嘢㗎？帶住呢個疑問，冇耐我哋再去另一個姐姐屋企玩第二次筆仙，過程其實差唔多。但係當我哋玩緊嘅時候，我下意識睄一睄佢屋企塊鏡，嗰塊鏡嘅角度係對住我哋玩緊嘅3個人。我望下望下，硬係覺得唔係好對路。望真啲，見到喺我哋身邊有個黑影閃咗一閃，然後一聲飄走咗。我當時嚇到差啲縮手，個姐姐即刻扣緊咗我隻手，講咗句唔好鬆手，然後佢即刻念請筆仙走嘅咒語。但係支筆一直喺張紙度轉嚟轉去，個姐姐好緊張咁不停念，念咗幾次支筆先唔喐啊。跟住我即刻成個人慌晒咁同佢講，我見到有個黑影啊。個姐姐有少少嬲，嗱，即係咧請筆仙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乜都好，你都唔鬆得手噶，我咪講咗咯，你一鬆手佢唔翻去，我哋瀨嘢噶啦。其實以前我一直以為筆仙只係筆嘅仙字，而家睇嚟真係唔係咁簡單啊。貓仔，邊個彈緊吉他？還記得我喺中學嘅時候係寄宿學校，星期一到星期五都要住喺宿舍裏面，去到星期六就可以翻屋企，所以每到星期六都特別開心。有日我翻到屋企之後，即刻拎部吉他出嚟彈，彈完就直接擺喺房嘅角落頭，跟住就去瞓晏覺。瞓到一半嘅時候，突然之間聽到個吉他喺度響，嗰一刻我成個人喐都唔敢喐，因為個吉他係持續性咁有節奏，一下一下咁響，噔噔噔噔。雖然當時係夏天，但係我飆晒冷汗。最恐怖嘅係佢一直喺度響，係咁響，係咁響，冇停過噶。我知道當時仲係晏晝，於是乎膽粗粗諗住揭開張被，着燈睇下咩事啦。我個燈掣就喺床頭，着燈嗰一刻，成盞燈噗一聲燒咗。喺呢個時候我頂唔順啦，大嗌阿媽。阿媽入嚟之後，諗住着房嘅大燈，一撳個掣，噗燒埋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同阿媽都聽到喺廚房有個碗跌咗落地，打爛咗嘅聲。兩個當時嚇到呆晒，喐都唔敢喐。過咗一陣，一齊再去廚房睇嘅時候，發現乜都冇。因為呢件事實在太恐怖，所以我哋全家好快就搬咗啦。嚇得唔好嘥，捉晒啲 friend subscribe 麗音廣播，一邊聽一邊驚。